好咁呢度有啲奇怪嘅字啊，呢個字你好似識啊，但係睇到唔知搞乜，咩叫 solve the triangle？ 咁 solve the triangle 咧，即係話咧將佢所有嘅角同埋邊長都揾晒。得咁簡單啲嚟講，呢題即係話我爭個角 C 啊，同埋咧呢個 B 同埋呢個 A 呢個嘅長度啦，我要揾埋出嚟咧，咁就收工啦，係咪？咁啊角 C 就好明顯啦，一個三角形內角和 KO 佢啦。係嘛？咁啊計到係60度啦，咁啊收工啦。點解咧？咁因為咧跟手你3隻角都有晒，你又有一 pair 呢個咁嘅對邊對角喎，仲唔係狂出 sine formula 嘅時候，係咪先？即刻嚟啦！咁所以咧你 A 咧就對住你嘅52度啦 ，A 對翻角 A 啦，係咪啲名佢都用翻一樣啦？所以即刻嚟啦，係咪？咁你得到呢個啦，咁跟住將個 sine 52度乘上去，再撳機啦。咁啊，發現係咁啦，然之後就係10.9 cm， 係咪？搞掂你。好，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再做埋剩翻嗰 pair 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個58度咧，就對埋個 B 啊。咁所以咧，你個 B 除以 sin 58度咧，就要等於咧。咁你中意用邊 pair 都得啦。咁當然啦 ，A 嗰個弱值嚟啊嘛，我費事個弱值令到我錯啦。咁梗係用翻佢俾我嗰組啦。咁啊，12對翻呢個 sin 60度，咁又係將佢搬過去變成咁啦。最後咧就係12.8幾多係話 cm 係嘛？啱有冇加單位啊？有啦，得啦，咁就解決晒成抽嘢啦。咁啊叫做 solve 咗啦，因為咧我所有嘅邊同埋角咧都已經計好晒，咁就搞掂。所以其實咧簡單啲嚟講就唔係計晒啦，即係計剩翻未計嗰啲啊，咁就收工啦。